好，聽到啊。聽到。嗱，我將個圖放大啲先。我未講嘢，我熄咪先啊，Sir，驚有雜音。嗱，咁啊呢條加咗呢條垂直線啦。點解要加咧？就係我而家講咧，就係要講呢四條線。咁咧，之前咧個小黃線咧，誒就喺呢度嘅。嗱，小黃線都好重要噶，小黃線喺呢度噶。咁佢曾經咧呢一棍咧就跌穿過噶。咁佢跌穿呢個小黃線，嗱，因為佢上咗歪離嗰個理論啦吓，佢上咗嚟線上邊係嘛，再跌翻落嚟咧，咁我哋就估佢嘛。咁我喺群組度就寫咗，仲有嗰個1.18分啦，睇下會否跌穿四線，同埋等會否穿埋小黃線啊嘛。咁你唔穿小黃線，佢晾住都係會上翻去啊嘛。啊，佢係蠱惑啊，真係。原本跌穿，但係咧隻腳咧係咁縮喎，咪縮翻上去咯，係咪？好啦，縮翻上去都唔緊要。佢如果再落咧，都係喺第一條線啊嘛。我哋要講第一條線啊。而家我個關鍵咧就喺第一同第二條線之間。咁咧佢就上翻去，但係佢又冇升穿嘅。咁如果佢再穿咧，又穿埋小黃線咧，就一定落噶啦。咁我就等緊佢呢個機會，但係佢唔穿喎，佢縮咗上去之後，佢冇再落喎，並且乜嘢啊？並且升穿埋第二條線喎。嗱，你會問啦，阿 Sir 應該係第三條喎，因為呢兩條咧係重疊咗嘛。嗱，重疊咗咧就當佢一條嘅啫。咁佢如果再講一次，佢唔上，嗱，呢度重疊咗，我哋當一條。咁呢度咧係第二條，佢上唔到第二條，喺第一同第二條之間再落咧就係跌噶嘛。啊，但係佢冇，佢落一落又縮翻上去，跟住呢一棍嚟料啦。咁我知道佢要上啦，我都喺呢度入嘅，其實就唔係等佢咧。呢個咧，去到第二條垂直線啊吓，呢個一格我先入，唔係，因為我睇慣咗啊嘛。佢要落咧就唔可以過第二條嘅，唔可以過呢一條第二條嘅。啊，佢過咗啊，過咗咧佢又要升噶啦。佢首先咧就升到上去第四條，即係喺呢度嚟講係第三條啦吓，即係最高嗰條咧，佢升到上去就頂唔到。之後咧，我未走啊，少嘛，食得少嘛，係咪？咁我知道要上啦，上咪咩咯？上就佢呢度上咗去啦，上咗去啦。咁唉，最衰咧就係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有個小天花喺呢度。咁我就算啦，食咗啦，因為都咩啦，都都食咗千幾蚊啦，係咪？咁誒誒夠皮啦，夠皮。咁另一個呢個佢露出嗰個端倪咧係咩咧？就係個移符，即係我哋好得意嘅。當我哋關注咗某一個位咧，
就忘記咗我哋嗰個二副啦。嗱，我哋去翻左手邊，二副咧就喺呢一度咧就轉咗紫色啦，就即係應該係呢啲棍嚟嘅，應該呢啲棍嚟嘅啊。咁咧，但係佢就仲有好多位咗啊嘛，即係呢個雙黃線啦，係咪？唔知你上唔上到啊嘛，你轉啫。咁就咁咧就等佢等咯。咁啊，等到咧最後呢一棍啦，就上咗所有線都上晒，亦即係等於咧，應該都係呢一棍嚟嘅。我睇睇係咪先？啊，係攞條垂直線。誒，嗱，呢一棍係幾多點啊？呢一棍係8:50啊！呢個係平台時間8:50，但係呢度應該未上，呢度應該係呢度上。唔緊要，我睇呢邊先。啊，嗱，呢度上咗，呢一棍上晒啊嘛，呢棍係幾多？啊，8:30，8:30，即係佢喺呢度其實已經係8:30，係啦，即係呢棍陰燭啊，佢隻腳縮咗上去嘛，呢個係15分鐘嘅最後一棍啊嘛。啊，咁佢呢一腳呢度呢隻腳係咪縮咗上去啊？啊，最後佢係上咗萬牛啊，白線嘅。咁呢度咧，佢已經係呢棍完咗啦，已經係等於佢上咗白色萬牛啊。啊，咁樣。咁但係我都要睇埋呢個咩噶？我都要最緊要都要睇埋呢個5分鐘啊嘛，係咪？咁佢5分鐘咧就上咗第二條線。嗱，我再講一次，理論上係3條，但係呢度第一、第二條咧就係重疊咗，當咗佢一條。咁我有個概念咧，就係佢上咗第二條咧，佢多數要上噶啦。如果佢要落咧，佢通常唔會上到第二條啊。佢上到第一條之後落就落嘅，咁樣嘅。啊，咁你哋可以記一記呢個，即係佢呢個慣性，佢呢個 pattern 咯。咁呢個歪嚟咧，就係佢最多俾佢上一條，唔可以俾佢上兩條。上兩條就小心啦，唔好估啦，就要等睇下佢會唔會繼續上咯。啊，阿 Sir，係係第一、講第二，你頭先所講嘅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都好啦，你係啊，講緊揾咗第一、第二條，總之重疊咗，佢唔係，我想問你，因為佢4條線佢係會喐噶嘛，我哋唔係係用顏色去區分，我哋係用總之有。唔係顏色，唔係顏色，係邊一條？哦，明白，明白，明白。係佢有時點解我要用到4條咧？我都想取消兩條啊！但係當我想取消嘅時候咧，佢又出嚟有用喎。啊，真係俾佢激死！咁我都唔中意啦，唔想你哋有咁多線喺度阻你啊吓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佢真係都個準確性都高嘅。咁我再縮細一下俾你哋睇翻。嗱，你睇下呢啲，係嗱呢啲位佢係咪唔落啊？嗱呢啲位佢升到上去，佢去唔到啊，係嘛？啊，咁呢度落啦，落咗咪四線落晒啦，係咪？咁樣咯。嗱呢啲佢係咪頂住啊？係嘛？升到上嚟頂住，咁啊回落。咁我諗住，喂，咦，有機會沽佢喎？啊，真係，不過我都有一注咧，就係喺呢度咧偷步啊！我真係沽鬼咗佢，因為通常佢都落噶嘛，佢上唔到第二條，咁我就偷步沽咗佢，咁都輸咗一注啊！但係我呢度咧就，我喺呢個位咧，我就補翻晒啊，落咗兩注啦，我喺呢個位，咁啊，當然全部 cover 咗啦。咁就食早咗啦。咁因為我係好信奉嗰個天花嘅，啊，誰不知佢嗰個力咁鬼大，
咁樣。咁力大咧，我估計係因為唔係估計啦，應該啦，兩點係因為嗰個15分鐘嗰度啊，係呢棍上咗去啊嘛，係咪？呢棍上咗去啊嘛，佢就連呢條黃虛線都穿埋，呢條黃虛線穿埋，佢就有機會上拎呢條黃虛線噶啦嘛，係咪？哇！佢而家仲要再上添，連呢條黃虛都穿埋，咁樣係啦。阿 Sir 可唔可以講解多一次點樣咩升穿咗歪利過大上翻去兩條線，跟住上唔到嗰條線又落翻嚟嗰條線，可唔可以講多一次啊？好好好好，取消晒啲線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唔好講四條線啊，我哋而家講數啊，數佢第一條、第二條咁樣，好冇？明唔明？數佢第幾條？明。嗱，呢度佢重疊咗兩條，重疊咗，我當一條，咁啊第一條得唔得？呢度第二條，好啦，咁佢喺前邊咪跌落嚟啊？咁歪嚟過大啊嘛，佢係咪要佢就要揾機會要升翻上去噶啦？咁我淨話第一次錄影嘅時候，我咪同你講咯，唔可以喺呢啲半窿坑呢啲地方做嘢啊嘛，啊，就一定要等佢上到去呢啲個第一條線嗰度，佢唔穿咬腰落，就等佢出箭嘴就更加穩陣啦。即係好似嗱呢度落咗第一條線，係咪落翻嚟第一條線？佢入咗啦，再落翻嚟第一條線，咁佢應該就要跌嘅，咁樣咯。咁但係有條小黃線喺度嘛，係咪？所以咧就唔好沽住，等佢跌穿小黃線。當佢跌穿小黃線，個箭嘴就會出現噶啦，因為箭嘴就係同小黃線合體嘅，佢哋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小黃線個箭嘴向上個箭嘴就係話俾我哋聽，佢因為喺下邊升穿咗條小黃線，所以咧佢升穿咗，所以咧佢就會出箭嘴。同樣，同樣佢如果嗱呢條小黃線啦，如果佢跌穿條小黃線咧，咁佢就會喺呢度咧就會出一個向下箭嘴噶啦。嗱，如果佢冇跌穿嘛，咁咪冇箭嘴出咯，就係咁嘅。所以咧跌穿咗第一條線，要等佢出埋嗰個跌穿埋個小黃線。嗱，如果小黃線喺上邊嘅就唔關事啦，係嘛？如果喺上邊又唔關事啦，咁佢本身已經係喺上邊已經跌穿咗啦嘛，咁就唔關事啦，咁就未必需要等小黃線啦。呢度得唔得先？呢度要夾埋嘅，第一條線跌穿第一條線要夾埋嘅個箭嘴嘅，或者條小黃線嘅，好冇？呢度明唔阿 明先？Sir，你意明我思再講。阿 Sir，你意思如果佢未跌穿第一條線嘅時，即係你頭先講嗰條兩條線黐住，佢嗯，已經出咗個下跌箭嘴，咁我哋等嘅機會就係當佢一穿啲第一條線，即係最底嗰條線，我哋就可係以沽，係係咪？係，咁如果佢黃線喺係穿，上邊。係啦，如果佢穿線先，下邊有小黃線，就要等佢出埋下跌箭嘴，我哋就先可以沽。
係，如果因為你要打底等佢跌穿埋小黃線，你先沽得。，OK，明白。咁你小黃線係一個支持嚟噶嘛？嗯，佢當時個小黃線就係唔穿啦。咁而家小黃線去咗邊啊？去咗呢度咯。佢咪一路一路托住嗰個位上咯。嗰啲小黃線就喺度托住佢上咯，一路托住佢上咯。明唔明啊？所以佢係可以唔使走噶。即係如果你食到一段嘅時候，你咪等佢咪繼續睇落去咯，係咪？但我食得係咩啫嘛，好少啫嘛。咁我有千幾蚊啦，我咪梗係走啦。咁咯。好啦，我而家再講翻兩條線喎，因為呢度淨話牽涉咗小黃線嘛。好啦，嗱，通常咧佢咧嗱，再由頭講一次咯，落咗嚟啦，歪嚟過大喎，佢一定要上翻去嘅。嗱，佢喺呢度先上翻去，上翻去，但係佢穿咗第一條，穿咗第一條，穿咗第一條，唔穿第二條落翻，原則上佢係要再跌，睇下有冇小黃線啦吓，原則上要跌，但係佢穿埋第二條咧就唔係咁講咯，佢個升勢就展現咗出嚟咯，佢有升勢嘅，佢如果上第二條就唔係咁簡單噶咯，咁佢上咗第二條咧，佢就會一路去最高嗰條咯，咁最高嗰條都穿埋啦，咁咪繼續上咯。關鍵就係你要睇，如果落就要落翻第一條，如果佢唔落，睇下佢會唔會上第二條，上第二條轉升噶啦，即係轉升嘅機會就會出現咯，即係有呢個機會咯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梗係睇埋其他啲資料咯。阿 Sir，一副嘅紅色咧，因為最早期咧就係話仲有新高啊嘛，係但係其實而家就已經係話一副嘅紅色唔係係一副係見頂，二副先係係咯，有新高新低。哦呢個係見，OK，頂噶，佢呢兩係咯，係見頂噶，但係佢唔嗯係唔係次次都咁咩噶嘛，咁準噶嘛。嗯，係咪因為佢下邊係有動力，所以嗰個係啦，見頂唔同啊？因為佢呢度啱啱上，佢呢度啱啱上咗一格啊嘛，嗯即係等於我哋之前咧，我咪話嗰個雙子線咧，佢啱嗯上咗雙子線啊嘛，雙子線係要升啊嘛，所以佢嗯，連天花地板都穿埋咯，係咪？連兩個天花都穿埋咯。阿 Sir，咁如果講佢出紅色，下邊有動力，就未必係見頂啦。咁如果當佢去到兩格半，下邊三副已喂，經顯示係你聽我講見頂，先，係唔可以話佢唔見頂喎，只不過我係早咗入啊嘛，我喺呢度入啊嘛，我唔係等佢出一格我先入啊嘛。呢度我唔理佢噶啦，呢度我係關心嘅係佢上咗第二條線嘛，上咗第二條線我咪揸鬼佢咯，就係呢個原因揸佢嘅，就同呢度冇關嘅，同下邊呢度第三副呢度係冇關嘅，呢個三副係冇關嘅。我知你冇關。如果我啦，我跟晒所有你嘅指引去做啦，一格，跟住見佢上晒四條線啦，5分鐘，咁係啦，佢冇錯啦。5分鐘都出咗箭嘴，但係佢同時間就我頭先發問，即係你第一次畫嗰條虛線，其實嗰個係一個好靚嘅入位，但係偏偏係佢係一個見頂信號，咁我應該點做？咪唔做咯，吓，唔做，你都梗係唔做啦。喂，我點知你有咁樣噶？我都唔知噶喎，佢可以冇噶嘛。即係其實如果遇到頭先咁樣喺你第一條畫嘅虛線，我見到見頂。正嗱，你而常嚟講家先，你而家分係幾多？開先。嗱，呢條係我第一次畫嘅，呢條係啊！但係呢啊，一個係跟翻所有規矩，下邊嗰一格紅色，跟住出咗上升箭嘴，等待佢穿四條線嘛5分鐘，而15分鐘亦都出咗上升箭嘴，穿咗條白色嘅牛紅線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其實係啊，係啊，你第一次畫嗰個虛線係最靚嘅入位喎，但係佢就出咗一個見頂信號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
咁就唔如果你入啦，喺呢個時候就唔好做住啦，就唔做見住啦。頂啊！佢真係會見頂噶嘛？或者佢未必好似呢一棍咁升咁多嘅，佢可以升升少少就落翻嚟噶嘛？可以噶嘛？梗係可以嗯，啦。你唔可以用個結果嚟到去同我即係去討論呢件事咯，唔得噶，你唔可以咁噶。即係總之見到見頂，我都唔知佢點解會衝得咁多咯。啊，所以我就係話，可能係有啲消息出現啦，都唔定咯。突然間有啲消息出現咯。即係如果最穩陣、最符合標準嘅，一見到一副見頂見底都唔會做噶啦。無論佢其他嘅係啊係啊，都係要收一收好啲啦，即係無謂啦呢度。咁因為你如果佢真係唔去嘅時候，你摸頂喎，摸頂係一定輸噶嘛，摸頂咯，變咗摸頂摸頂咯。係一定輸噶嘛，係啊，仲輸得好慘喎，你唔止蝕就阿 Sir，咁我想問多一個問題咧。頭先你關講今次錄音嘅重點就係講嗰幾條線啊嘛。嗱，咁佢四條而家咧嗰個幾條線之間嗰個空間咧好細啊嘛。咁係其實就唔關空間距離嘅大小事，唔關總之就唔關唔關，係跟翻你係第一條、第頭先講二條，OK，無嗰論幾個差闊幾窄。嗰個歪嚟啊，係同第一、第二條有關。哦，OK，OK，OK。嗱呢度啊，再講一次呢度啦，呢個範圍啊，見唔見到我喐下喐下？呢度係第一、第二條之間啊嘛，呢個係叫做buffer，即係咩啊？誒緩衝區嘛，係咪？呢個係緩衝區嚟噶嘛？呢個緩衝區佢上唔到，佢上到就上啦，離開緩衝區啊嘛。佢跌穿咗咪又係離開個緩衝區啊嘛，就向下啊嘛，係嘛？佢升穿個緩衝區咪向上咯。嗱呢一棍咪升穿緩衝區咪向上咯。啊嗱呢一棍有腳嘅呢一棍，佢原本係跌穿咗緩衝區就要向下咯。不過佢有條小黃線喺度晾住佢啫嘛。阿 啊 Sir，咁如果線同線之間嘅區間咧係得5蚊，即係打譬如你頭先講啊嘛，嗱，係以你話升穿已經升穿埋第二條線，所以你揸咗係上去啊嘛，係係。就喺你嗰邊度。咁如果第二條線同第三條線之間嘅距離可能唔夠而家嘅一格，可能好窄好窄，就梗係唔做啦，梗係等佢穿晒先啦，傻女。呢哦哦個哦哦，梗係穿晒啦，你空間少，你梗係唔制啦，真係你嗰個你嗰個報酬咁少，我做嚟做咩啊？係嘛？喂，人哋哦，俾一嚿水你1個鐘頭，你做唔做啊？睇下做咩咯？喂，1嚿水1個鐘嗰啲，梗係做清潔嗰啲啦。嗱，我唔係睇小清潔啊，嗱，唔好咁樣意思啊，冇呢個意思啊，即係做一啲唔需要咩技術嘅嘢啊，咁解啫啊。係咪一陣以為我睇低，我絕對唔會啊。阿 啊，Sir 啊，我又想問多少少題外話，有時咧5分鐘4條線咧揦埋一住喎，四條揦埋，攬埋啊，哇，發達啦咁呢次，係等爆邊啊，其實，係啦，等爆邊，絕對正確，咁嗰一刻我哋係都等咯，係睇翻，都係等，即係等佢爆邊一邊咯，等佢究竟係爆晒上4線係，上定爆咁咧你就穿晒睇埋二副啦，二副係，係睇二副。紅定睇二副啦，係綠？二副係咩噶嘛？話俾我哋聽佢升定跌噶嘛？嗯，明唔明啊？睇明，二副啦，咁嗱，你將二副咧同嗰個呢個等陣先，呢個係雙子線啊，可以兩個夾一夾咯。嗱，佢二副嗱呢度佢係咪雙子線之上噶嘛？好啦。佢佢呢度係咪都開始出現呢個紫紅色啊？係咪二副啊？開始出現啊嘛？係嘛？係，係咯。咁咧，如果佢當時四線攬埋一齊咧，咁你就要睇啦。如果佢四線攬埋一齊喺呢度上唔上邊，
下邊嘅咁樣啊，四線喺下邊嘅，咁又嗯，係雙子線定係之下，喺下邊？哇，全部條件齊晒，一定爆啊！對唔住，係雙子線響四線之上啊，定雙子線喺四線之下？冇關係，冇關係，兩冇關組係。線係冇邊個之上之下嘅，冇呢個問題嘅，即係同哦，左手邊嘅雙黃線同右手邊嘅雙子雙子線係線，冇關係職位嘅問題。啊，係職位嘅問題。嗱，我再講一次，呢個四線之上就係升，四線之下就係跌。OK，嗱，好簡單啫嘛。呢個箭嘴係咪四線之下？係咪要跌啊？呢度啊？喂，你唔回應我點係啊，解？係啊，係啊，我熄咗咪啊，炸緊嘢啊，你繼續啊。呢度係四線之下啊嘛，係咪要跌啊？跌到邊係，啊？跌到雙子線咯。嗱，當時雙子線咪喺度咯，明唔明啊？呢兩個係唔同噶嘛。咁呢一個係可以講咧係誒誒方向性嚟講咧，佢喺呢度嚟講，你就當佢雙黃線咯，等於左邊嘅雙嗯黃線咯。嗯咁呢四嗯嗯條線就係普通嘅升跌線咯。嗯。阿 Sir，我想回顧翻咧，頭先我哋咧對上嗰個錄影咧，即係對上嗰個你啊，直播咧，咁我哋咪討論緊，我有發問個問題就係話啊，如果個價位跌穿雙子線，佢喺地板嗰啲位置，我哋就可以沽啊嘛。咁其實咧見到佢其實一路都跌唔穿嗰個雙子線喎，但係咧其實佢15分鐘咧又跌穿咗個雙黃線喎，咁即咪係其實咪唔落咯，佢咪落嗯，到去雙子線咪唔落咯。所以其實都係咪一個類似係話俾我哋聽，其實係準備升咧，又唔係咁樣。唔得喎，呢個唔得喎，呢個又唔得咁樣連。梗係唔得哦，啦。你喺雙黃線下邊點可以升啊？係咯。你哦，四線之下你點樣升啊？嗯，係咪啊？我仲要沽佢添嘛？我喺呢個位呢日有隻腳嗰度，我仲沽咗嗯，添嘛？我又衰貪心啦，咁啊輸咗一注啊！所以絕對唔好以呢個5分鐘圖為例，絕對唔好因為佢跌唔穿止線嗯，走去做揸。咩跌唔穿就做渣，唔係啊，即係我話以5分鐘呢張圖為例，因為頭先講到雙子線嘅威力好大啊嘛，咁就唔好因為佢係好大，跌嚟跌去。佢嘅功能係咁啫，唔好神化佢，唔好神化佢啊！但係個準確性確實係幾高啊！係咯，咁佢咁高跌唔穿揸佢咪得咯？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唔唔得。得，嗯，梗係唔得啦！你仲有四線喺上邊啊嘛，你仲有雙黃線喺上邊嘛，你揸點可以揸佢啊？你真係，你都話你唔可以，因為呢一個結棍上果。咗，因為呢一棍上咗去，你就而家先至話揸，嗯咁你睇唔到呢嗯棍跟住就落翻嚟啊？係嘛？嗯跟住隻腳嗯哇嘭把聲落嚟喎，引到我沽嗯鬼咗佢喎，咁我係沽錯咗嘅，因為佢仲喺雙黃線入邊嘛。嗯，我太明。驕傲啦，咁啊，驕兵就必敗啦，係咪？啊，嗯，咁咯，啊，所以阿 Sir 到而家咧，你都係一定係以雙黃線之上同之下去做加揸沽。埋呢條單子線，嗯，穿咗三，即係簡單啲講啦，穿咗雙黃同埋紫線，你先至會我講，考慮做沽，如果單子線距離雙黃線有十幾蚊嘅，你都會做。梗係沽啦，咁但係你都大我都係前提係想食嗰十以雙黃線，嗰幾蚊啫嘛。你都係以雙黃線去做一個準則，你冇試過喺雙黃之下揸上去嘅，或者雙黃中間啊，嘅當然啦，當然啦，除都冇㗎，咁耐都除冇試過。非係除非係，雙黃線好高，嗯好高啦，係咁呢個價位佢如果符合咗右手邊嗰個升勢。係，
咁我由呢度揸上去呢一度雙黃線，喂，好多肉食喎，我都可以用5分鐘去做嘢啊嘛。哦，所以呢度咧係即係可能會有啲複雜，但係你係個習慣嚟嘅啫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習慣嘅。你首先明白。一定大家咧要贏錢咧，一定要好清楚每個指標嘅定性，等於你問雙黃線同埋雙子線，你一定要清楚每一個指標嘅定性，咁咧你跟住佢哋嘅性格去做咧，你就贏噶啦。嗱，我哋放個馬後炮啊！咁呢度係咪二副係咪成扎都紅色啊？嗱，係。呢個當然係馬後炮啦，係咪？喂，佢真係上嘅喎。嗱，唔好講右手邊啦，右手邊比較咩啲啦。嗱，你而家我哋左手邊係左手邊嗱，呢棍開始啊，其實呢度係咪一棍嚟嘅？呢棍啦，呢棍開始係咪轉紫色啊？紫紅色啊嘛，咁佢係要上噶嘛，係咪？咁佢結果真係上咯。嗱，呢個馬後炮啊，我講明先，呢個馬後炮。咁當然啦，有時佢喺度嘰嘰格格嗰啲，咪又紅又綠又紫咯，係嘛？呢啲咁樣。阿 Sir，你頭係先話結結格格又綠又紫嗰度咧，你去翻前面15分鐘，你前多幾棍一陰一陽好大碌嗰度，其實佢呢個咧，咦佢係咪轉咗紅色未啊？下邊你遮住咗啊？嗱，佢轉咗紅色嘅喎，佢又穿咗牛紅線喎，5分鐘當時都係喺四線之上嘅喎，但係啊，中咗伏喎。唔係，我哋要等佢做後抽嘛。哦，要做後抄。當然啦，因為你呢度係人哋係由紅轉咗綠噶嘛，呢度開始啊，係啊係啊係嘛？你突然係啊。間出一棍出嚟，你咪要等佢做後抽啊？即係等於呢度啫嘛，嗯係嘛？你轉咗出嚟，喂，你係咪要等一棍陰燭做後抽啊？嗯好啦，做完啦，佢上咗呢度啦，等呢棍完咗先喎，仲要係嘛？正嗯式係上咗，因為佢之前係落噶噃，係陰燭嚟噶嘛，你咪嗯。完咗先啦。哦，完咗啦，咁我就肯定佢要上啦。阿 Sir，咁你去翻前面啦。我當頭先我哋話好大碌，係呢度一樣嗱。我當佢後抽啊，後抽穿埋白嘅牛紅線啊嘛。咁佢再上，佢都上翻兩條線之上，但係佢上唔到喎。喂，呢度係第二次再上，再要做後抽喎。又要做後抽，咁幾時先你要喺得啊？線上面做後抽喎，唔係喺線裏面做後抽喎。喺真係，線上面做後抽啊？梗係線裡面嘅後抽唔計㗎？唔係唔計啊？因為佢落得太深啊嘛，哦，如果佢佢原則上係要跌噶後嘛，佢又跌唔落喎。跌唔落佢哦又再上過去，上過去係咪又要再做啊？你已經破壞咗呢度跌穿咗，係咪破壞咗你上升嗰度啊？係咪要由頭嚟過啊？哦，哦，呢個係以前爆過噶哦，嘛。係咯，你又唔再得閒開下班補課，搞到我又遺忘我咗啦。開班有咩所謂啊？但係我驚你哋又唔係冇，未必有人中意學啊。而家其實技術分析好重要嘅，特別係阿 Sir 嘅技術分析。你試下開嚟我技術睇下咯。分析唔得嘅，我點會同你做到咁多指標出嚟咧？係咪？你試下開班睇下咯，咁唉。滿幾多個人未咩咯？唔滿未冇咯。嗱，呢啲開班咧，我就會收翻一啲學費咯，吓，
學費我咪俾咗你咯。你哋冇俾學費，你哋俾呢個月費指標費啫，唔係咩啊？我即係嗰個依家都場地費啦，要啊，收翻高少少場地費啦，因為呢個係另外嘅技術分析嚟噶嘛，呢啲係額哦，外嘅技術分析喎，唔係喺指標裏邊嗰啲喎，係嘛？咁你唔想學生賺到錢咩？我梗係想啦，唔係我做咩做咁多指標俾你咧？咁我就唔使講咁多嘢啊嘛。係喎，係喎，係係喎，啦，係我喎，從來冇代薄你哋噶。係喎。好啦，阿 Sir，我先熄咪啦，唔該晒你，辛苦好，晒。好，明白啦吓。你最好咧就寫低佢增加你個記憶咯。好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唔係啊，你問完又問，咁就變咗係嘛？問，咁你咪可以再深刻啲咯，記憶。阿 Sir，你唔舒服啊？冇，係咩？好啦，係拜拜。你聽到啲咩？我聽到你好似鼻文文咁咯，牙痛啊？有牙痛，解決咗啦，牙痛嗰度係。哦，好啦，好，唔好阻好，住同學多謝搞嘢啦，關心。拜 OK，拜。拜拜。